個報告對任總用咗譴責啦，就對上一次即係調查報告裏邊用譴責呢個字眼咧係短樁事件，而嗰一次咧就係涉及公眾安全啦同埋刑事嘅。即係你哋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用一個譴責咁強烈嘅字眼去對任總，同埋有冇即係討論過程中有冇考慮過去用其他程度嘅字眼去評價佢咧？我哋係有考慮過好多嘅字眼，對佢嗰個我哋所定係佢負最終嘅責任呢個嘅評語咧，係揾到個最合適嘅方式去表達。咁呢個我哋大家認為呢個咁嘅表達係最合適嘅，即係譴責呢個詞係最合適。文件裏面亦都寫咗係佢負最終嘅責任。金良威。主席，我想補充有兩點啊。第一點咧就係大家睇翻我一陣間亦都可以俾個數字大家睇咧。喺有金管局收到嘅21000宗嘅投訴入邊咧，其實有關呢啲 CLN 即係非迷債嘅產品，佢哋嘅調查過程咧，發現到咧係有超過36%嘅呢啲嘅個案咧，係證實銀行係違規銷售。即係話咧，其實喺雷曼未爆煲之前咧，有關呢啲銀行違規銷售嘅情況係非常非常嘅嚴重。金管局作為把關嘅機構，佢係把關不力，呢個係犯上一個好最終嘅責任咧，係責無旁貸。任志剛係唔可以推卸責任，而呢個影響嘅面咧係涉及4萬幾人，影響係非常之廣泛。咁所以即係我哋作出一個譴責任志剛咧，我哋係覺得適合嘅。第二樣嘢咧，我亦都想再補充一點，就係有關我哋嘅同事有3位唔簽署呢份報告。頭先我講咗佢其中一個理由係講緊銀行個名唔應該擺。第二個理由我亦都了解到佢就話唔應該咧係去點名去批評任何政府嘅官員同埋監管機構嘅官員。呢點我係感到非常嘅奇怪。頭先你都有提出，其實立法會嘅調查嘅報告過去都有試過去點名去批評有關嘅官員，可能用唔同嘅字眼。嗱，我希望我估計一陣間呢幾位同事都會向公眾解釋嘅。究竟佢係唔同意譴責啊，抑或係唔同意連幾個名都擺出嚟，抑或係究竟佢又覺得譴責唔應該低一啲咧？我嘅理解，佢嘅講法就係話連嗰個名都唔應該擺出嚟作為問責嘅一部分。咁我感到咧就非常之奇怪。咁所以即係頭先提到咧，究竟頭先港台提到呢個係一個壞嘅先例啦。我自己覺得少數嘅報告一點都不奇怪，但係提出少數報告同事嘅理由，究竟係咪合理，係咪符合到市民嘅利益？我係表示我就感到奇怪。我補充一樣。涂謹申。嗱你嗰個問題咧係要答嘅，因為係我哋係有意識討論到好長時間嚟到達成嘅。嗱，你明白咧就係、如果有人話我金融海嘯百年一遇，估唔到喎咁樣。嗱，記住，估唔到咧就係、喂3尾都冧，估唔到 ，OK 咁。但係如果我哋係解釋得清楚，即係話銀行嘅同事係解釋俾客戶，嗱咁有呢個風險，呢個風險，呢個風險，到最後，哎呀都爆咗喎咁咧你跟住怪點解爆咗？咁唔關我事啊，監管咁。嗱呢個咧係可以理解嘅。但係記住，而家個問題咧就係、有冇得解釋清楚先？解釋清楚係邊個嘅監管責任？嗰、個監管責任，監管者係咪之前都知道？咦，原來好多人都解釋唔清楚嘅喎咁。嗱，就係呢個就最重要嘅關鍵。點解呢？就係05、06證監有2輪嘅調查，然後金管局自己有1輪嘅調查，跟住任總寫咗好多文章喺爆之前就話係，我再重複啦。佢話連監管者都唔明啊，連嗰啲銀行前線要注重啊，咁啊出咗幾個 memo。咁跟住點做呢？有冇實質嘅嘢去做，係令到呢件事會被發現，或者
係收緊或者係逼佢要解釋清楚咧？嗱，喺嗰度咧就係呢一個位裏邊咧，如果冇做咧，就係明知有風險，明知咁嘅情況而冇去更加強力去做咧，就唔係因為嗰間銀行爆唔爆嘅問題，而係因為解唔解釋得清楚，會唔會令到啲客戶覺得所謂講得俗啲死而無怨啦？因為你解釋得清楚，但你解釋唔清楚，亦都監管冇逼佢哋解釋清楚咧，呢個就係個責任之所在。我都想解即係頭先大家疑慮啦，即係阿任總用譴責呢個字咧，事實上咧就真係喺咁多個用特權法嘅報告咧，從來都冇，即係除咗有即係我哋淨係喺短裝用嘅啫。短裝喺咩情況之下用咧？就係講一啲係有計劃去做一啲非法嘅嘢嘅，因為佢當時係嗰個文件係譴責嗰度咧係講緊做一啲假文件，亦都俾法庭判嘅。咁所以喺任總呢個個案咧，其實佢唔係故意做啦，當然係咪？咁你亦都佢都話，佢都自己解釋就話自己都係盡晒力啊，同埋即係佢去都提咗好多警告嘅字眼啦。咁所以呢個咧，我哋其實係反覆討論咗幾次，亦都喺，但係當然大家亦都考慮到咧，就係話呢件事影響咁深遠咧，咁多人受害咧，咁所以個事發嘅地點亦都係銀行嘅，咁所以咧大家都係即係辯論咗幾次就會有個決定啦。咁但係嗰個投票嗰時咧，其實係爭少少嘅啫，即係大家咧其實唔係話爭好遠，唔係一面倒嘅，其實爭少少嘅，因為大家覺得話呢個譴責呢個字咁多年都冇用過，淨係用一啲非法。咁我哋將來係咪要改到譴責嘅都係要用喺啲即係唔係故意嘅嚇？即係咁，所以呢度都係有少少係定咗，大家有個取向嘅。咁呢個都係當時真係討論咗好耐咯嚇，亦都唔係一個絕對嘅投票取向，而係好接近嘅投票咧，即只係建議係採用呢個字。嗱，我相信咧，呢個我要答，因為咧，我哋唔可以比較每一個嘅調查，因為我自己做過幾個調查啦嚇。咁嗰每個調查嘅事件就性質唔同，個情況唔同，背景唔同，唔可以直接比較，真係唔可以，因為你要睇晒所有證供啊，但係直接比較亦都唔恰當。而事實上，我哋嘅內部商議嘅討論咧嘅內容咧，亦都係唔應該係即係公開講嘅。我即係提醒各位同事咧，呢個係唔恰當嘅。尤其是即係話，就算係嗰啲嘅回應咧，嗰啲嘅證人回應咧，亦都喺保密嘅嘅條件之下，佢俾回應，譬如俾我哋，俾置評俾我哋嘅。呢個亦都係我哋要尊重證人所俾我哋嗰個嘅意見或者係評論咧，係基於呢啲條件，我一定要遵守我哋所定下嘅規矩去做。Hi, I've been hearing everyone. 嗱，我就聽到咧，就係喺呢一度咧就講啦，就話啦，係任志剛係需要係承擔責任啦。咁其實咧，你嘅意思係乜嘢咧？其實你係想具體咁睇到就係佢做啲咩嘢咧？話佢應該要講啲咩嘢咧？嗱，其實咧係簡單咁講咧，其實咧我哋就已經提交咗我哋嘅評估啦，即係話咧係根據我哋所收集嘅證據咯。就係通過我哋106次嘅公開研訊咧，就係收集咗呢啲證據咧，全部呢啲嘅聆訊咧都係公開嘅。咁公眾都係可以睇到成個嘅過程，亦都係睇到我哋點樣取證。而事實上咧，我相信我哋都已經就係接受咗，就係所有嘅意見同埋所有嘅評估，都係建基於咧就係一啲實質嘅證據，亦都咧係有一啲嘅資料咧，就係其實完全冇用到嘅。咁所以咧，我哋都係非常之小心咁去處理每一個部分，然後先至咧就係將我哋嘅意見擺入去個報告入邊嘅。我相信亦都係足以咧就係解答到你呢個一般性嘅問題啦。